最近中山討論最火嘅話題咧，就係我哋嘅4.0住宅。而今我哋呢個項目咧，就會進入咗4.0品質生活啦。今日我哋嚟到旗江新城內中山高鐵旁，睇下我哋嘅紅銳一品項目。住喺呢度，我哋嘅生活配套一應俱全嘅。除咗我哋項目自主招商嘅24小時環形商業街，好似我哋嘅 7-11啦，對面有我哋嘅 KFC 之外咧，步行15分鐘，大概3公里左右，去到我哋嘅星河 COCO City 同埋富力城 Top Park 嘅。如果你唔想走嘅話咧，可以睇下接下我哋嘅業主接駁巴士，都可以送到你。除咗頭先嗰2大商圈之外咧，仲有我哋嘅萬象郡商圈。咁如果你就係想話去香港嘅話咧，咁我哋通過我哋接駁巴士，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坐船，由我哋中山港客運碼頭，或者係坐車去到我哋呢一個博覽中心，都係翻去㗎。除咗呢啲項目之外咧，喺我哋周邊仲有3所學校，仲有我哋嘅2個中心公園添喎。可能你見過中山好多屋苑嘅會所，但係你有冇見過中山唯一一個超4000平方嘅皇家級會所所在嘅屋苑呢？作為深圳鎮江集團喺中山嘅封面之作，我哋紅銳一品整體佔地面積大概10萬平方，整體建築面積大概34萬平方。我哋成個屋苑咧係抬高咗6米，作為咗一個下沉式會所嘅。咁一入嚟我哋嘅屋苑咧，就見到我哋嘅6米高嘅呢一個扶手電梯，直達我哋嘅屋苑噶啦。正因為我哋擁有中山唯一一個超4000平嘅皇家級會所，加上咧抬高咗6米，打造咗我哋嘅度假式皇家園林，咁令我哋咧喺半地下嘅空間都可以充滿住滿屏嘅陽光啊！仲有我哋2大王牌泳池，咁我哋嘅室外泳池係將我哋泰國進口嘅藍色天空石材，咁喺陽光嘅折射底下咧，令我哋嘅色彩變為更加夢幻嘅。咁仲有我哋嘅25米嘅國際標準恒溫泳池，擁有我哋嘅空調、加熱、除濕、新風4合1效果。咁咧令我哋1年4季想游就游喎。入咗嚟我哋嘅皇家會所，除咗我哋頭先所講嘅2大王牌泳池之外咧，喺呢度仲配備係我哋嘅瑜伽室啦、健身室啦、普拉提室啦，仲有我哋嘅除咗2大泳池，仲有2個小型泳池，同埋我哋嘅2大泡池添，仲有我哋嘅休閒書吧同埋嘅休閒餐吧，2大室內外會客廳，一站式嘅圈層社交，完全提供晒俾你嘅。依家我哋帶大家嚟沉浸式嚟體驗一下先啦。喺呢度仲有配備我哋私人救生員嘅恒溫泳池，24時開放，24小時恒溫嘅喎。上嚟我哋110平方嘅示範單位，我哋從南向睇出去嘅話咧，係半個中山市區，再睇遠啲嘅話咧，係我哋五桂山嘅山景啊！有冇睇見我哋最高嗰棟咧？就係我哋嘅星河 COCO City 同埋富力城 Top Park。中意 shopping 嘅話咧，我哋行過去15分鐘就可以行到啦。我哋都有樓巴，直接坐車就可以到大家。入嚟我哋室內先啦。餐客廳一體化設計，飛機戶型做到完全冇浪費嘅喎。4米闊嘅開間，擺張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櫃都綽綽有餘啊！睇下我哋嘅餐廳先啦。餐廳嘅話擺咗張5-6人嘅餐台，都係非常之有空間。好啦，再睇下我哋嘅門口先。門口採用咗我哋嘅雙開門、子母門設計，呢個係鋼化門嚟㗎。再入返我哋廚房。廚房嘅話咧係比較長嘅，2-3個人喺廚房入邊都係足夠嘅空間。廚房入邊仲配備咗我哋嘅生活陽台，平時洗衫、晾衫都可以足夠嘅空間㗎。左右兩邊都係我哋嘅房間嚟㗎。睇下我哋右邊先啦。咁喺右邊咧配備咗個公共衛生間，乾濕分離㗎。仲有我哋嘅房間咧，2個房間都係做到朝南向嘅窗口嘅喎，而且做咗一個3邊落床位啊，擺埋衣櫃，空間非常之足㗎，110方俾到你咁樣係非常之好㗎啦。
睇下我哋嘅左手邊啦，左手邊係我哋嘅主人房，擺咗一張1米8、3邊落床嘅大床啊，剩翻落嚟空間都綽綽有餘啦。咁啦，睇出去嘅窗景，哇，無遮擋啊，完全唔使驚有人喺對面睇到你啦。好啦，我哋嘅主人房係配備咗一個套間嘅，套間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添。正裝14000蚊左右，首期20萬，月供5000蚊，即可攞地啊！而家交8800蚊，即可享受我哋10萬蚊嘅全屋大禮包添。實景現樓交付，零風險啊！旗江新城核心皇家會所，全能配套，打款互認，咁樣嘅理想之家，你確實嚟睇下咩？仲嗱嗱聲私信我，帶大家實地嚟體驗你嘅豪宅之家。有興趣嘅聯繫我telephone啦。